Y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 KingstonTube 呢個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呢，我就嚟到呢一個東京。咁呢個東京呢，就係過嚟最主要係玩呢個迪士尼樂園啦。咁不過呢，都會喺東京嘅市中心周圍行下嘅。咁呢，都會影俾大家睇啦。然之後係啦，而家就喺個機場度啱啱落機，然之後就而家等呢個 shuttle bus 就直接去酒店啦。咁呢，去到酒店就再同大家見面啦。經過咗歷時1個幾鐘啦，咁就搭完個巴士就過到嚟酒店啦。咁呢，其實個巴士呢，佢係直接到嘅，咁不過呢，中間都會有幾個站啦。咁我今次住嘅呢間酒店呢，就係 Shinjuku 嘅 Washington Hotel 啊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間房嘅正門啦。咁而家就由呢個位開始慢慢介紹。呢度有正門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就係逃生出口啦。然後呢，喺側面呢，就有呢一個睡衣。咁樣下面呢，就仲有一個燙褲嘅，咁就仲有個拖鞋啦。之後呢邊呢，就有一個全身鏡啊。擰翻轉面第二邊呢，就會有個衣架啦。咁衣架嘅對面呢，就係呢個洗手間啦。咁打開嚟睇下，咁都係要乜有乜啦。咁都係一個幾好嘅日本日式嘅酒店廁所嚟噶啦。當然都係好細個嘅。睇完廁所之後呢，就行翻出嚟啦。咁就見到呢度呢，係有啲拖鞋啊、鞋抽啊，仲有個擦鞋添。咁之後呢，就呢度有個書台啦。咁隔離呢，就仲有個空氣清新機。跟住之後呢，呢個就係個客服電話啦。咁喺隔離呢，就仲有部電視啦。咁都係啲舊式電視嚟嘅。咁風筒呢，亦都係有俾埋我哋嘅。咁呢一度入面呢，就有呢一個我哋嘅小茶几啊。咁喺呢度呢，就仲有個 charging cable 啦，咁就可以俾我哋叉電。咁個電視呢，就係對住張床啦，咁張床呢，都算係幾大嘅。咁不過呢啲酒店呢，就真係比較細啦。而家呢，已經係第2日啦，咁呢，就去行咗一個商場啦。咁呢個商場勁係勁在呢，有呢個 Pokemon Center 喺度啊。咁門口呢，就擺有隻 Mewtwo 呢個超夢夢喺門口啊，超級有型。咁呢，而家就入去行下先。呢度有道具結婚紙輪啊，上面嗰隻呢，仲係 Pikachu 個樣嚟㗎。呢個好靚，呢個有啲寶石喺入面，中間嘅精靈球。呢一度呢，就仲有啲關於 Pokemon 嘅資料啊。入到嚟鋪頭呢，就當然有好多公仔同埋衫可以買啦。咁呢，而家呢，就慢慢睇下有咩特別嘢先。呢度有新 game Detective Pikachu 嘅預告啊。同層呢，就仲有呢個 Nintendo Store、Nintendo Tokyo 啦。咁隔離呢，就仲有 Jump 啊，同埋一啲 Capcom 嘅鋪頭啊。咁呢度呢，而家就擺緊 booth 啦，就係做呢個百變小櫻啊。咁喺入面可以食嘢嘅。咁 Jump 呢，喺個門口呢，就已經有隻路飛喺度啦。而家我哋嚟咗呢個大石公園啦，咁係個停車場嚟嘅。咁之後呢，就可以望到後面呢個富士山啦。咁呢度個 feel 呢，係幾好嘅。咁我都幾建議大家過嚟呢一度去影下相啊，或者睇下都好啦咁樣樣。仲俾我喺呢個大石公園見到 Supra、GTR 兩個都全白色啊！呢個應該係我第一次喺日本見到呢啲日本跑車。而家嚟咗個呢度嘅鋪頭嘅2樓啊，有個廟咁樣嘅嘢，就俾人喺度打卡影相。之後呢度水清沙丘幾靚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個鋪頭嘅1樓啦，好得意啊！呢度有個富士山嘅水啊，不過賣成400yen一支，即係都成20蚊。隔離呢一邊呢，都係嗰啲手信鋪啦。咁呢度呢，有啲日本嘅小食啦，就仲有啲衫喺度。咁而家呢，就過咗嚟呢一個富士山附近嘅一個 Outlet 啦。咁喺呢個 Outlet 入面呢，都仲可以見到富士山嘅。咁呢，都好多人會過嚟打卡啦，除咗買嘢之外。咁呢度買嘢呢，買嘢方面呢，就有好多唔同嘅大牌子啦，真係幾乎所有牌子都有噶啦。咁我都幾建議大家過嚟啦，如果嚟日本買嘢嘅話，咁就係啦，過嚟睇下都好。呢度啲大牌子啊 ，Gucci 啊 ，BV， 然之後 Celine 啊，呢啲牌子都有啦。喺呢度轉出去呢，有個甜品鋪啦，然之後呢度呢，有一條玻璃橋啊。咁都係影相非常之靚嘅。經過呢一條橋呢，就係去
呢一個歐力嘅第二邊啊，上到玻璃橋擰住面呢，就見到成個富士山喺度啦。但係今日啲雲就遮住咗，不過都睇到非常之壯觀啊！而家呢，就繼續行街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繼續自己慢慢行街啦。咁呢條片呢，都差唔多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因為我今次日本之旅呢，最重要呢，都係去迪士尼啦。咁所以呢，條片呢就會有啲散啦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過完橋之後直上電梯就會見到LEGO鋪頭。呢度呢，有一張呢個一家人影富士山嘅相啊。之後而家入去睇下啦，睇下有咩特別嘢先。基本上咧都冇咩特別嘅嘢，咁但係咧呢一個人仔咧，佢頂帽俾人變咗做 Mario 嘅帽啊，勁搞笑。然之後咧入面咧就冇其他好特別嘅一啲 building 啊或者人仔啊嗰啲啦。最後想介紹翻一間非常之 local 亦都好好味嘅餐廳，叫做一龍，入面嘅 service 啊嘢食啊都非常之好啊。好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留 comment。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呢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出片嘅資訊嘅話呢，就記得撳埋 subscribe 隔籬啷啷。咁下片再見啦，拜拜。